玩區咪啦，好 easy，阿欣帶你睇多啲。Hello， 各位朋友仔，你哋好。阿欣而家響坦洲嘅呢個奕晉半島啊，咁近期嘅話咧，奕晉半島響坦洲嘅銷量都比較唔錯啦。好多有留意開坦洲樓市嘅朋友仔咧，會比較關注呢一個項目。咁今日阿欣就同大家講講我哋呢個項目嘅最新情況嚇。而家嘅話咧，網傳上面9680蚊嘅呢啲非常低嘅特價單位嘅話咧係有嘅，咁咧就係啲一二樓啦嚇，咁平均均價大約係12000幾13000左右嘅一個均價。我哋目前賣緊嘅咧係34、35座同埋30座、10座呢幾座咧就係比較熱銷嘅。咁我哋嘅最細面積段咧係91平方嘅3房起，然之後到102平方啦，109平方啦咁樣，111平方、82方、128平方呢幾隻戶型啊，戶型相對嚟講比較多嘅。咁我哋34、35座之前都有介紹過啦，佢就係咧明年嘅年底收樓嘅。咁我哋30座嘅話咧就會俾佢遲3個月，去到27年嘅3月底。咁如果想要現樓嘅朋友仔咧都有嘅喎，10棟嘅話佢就係一個現樓嚟嘅。咁相對嚟講，因為佢係現樓，所以單價會高啲啲嚇，咁但係都唔會相差太大。而家咧我哋嘅呢個大面積段嘅話咧，大家就可以睇睇咧30座嘅話咧，佢係一個咧110平方嘅呢一個大3房啊，以及嘅話我哋82方嘅呢個3+1嘅4房單位嚇，實用率非常之高。其實奕晉半島點解咁多人中意呢個樓盤或者有關注呢個樓盤咧，就因為佢嘅贈送面積比較多，係啦，有贈送一間房啊咁樣，送嘅飄窗台嘅位置咧又多又大，仲可以打啊咁樣，所以整體嚟講佢嘅實用性比較強。其實我哋整個坦洲啲而家啲樓盤嘅話咧，我覺得實用性都好強嘅，一啲都唔輸蝕俾最新嘅呢啲第4代住宅㗎嚇。咁坦洲嘅話咧，比較多嘅一個居住人口啊，所以自住為主咧就會比較追循實用性啦，所以啲樓盤嘅開發商咧，佢嘅實用咧都做得好足㗎嚇。咁我哋呢一個項目嘅話係可以咧做呢個低首付嘅，因為全部嘅話咧都未話係可以即時交樓啊，除咗10座，咁所以嘅話咧開發商就有呢個低首付嘅政策咯，最低咧6萬首付起，免息分期1年嚇。而家嘅話咧佢嘅政策都比較多啊，送好多嘢啊，又送呢個家電大禮包啦，又送租金補貼啦，又送物業管理費啦，又送車位券啊，送嘅嘢非常之多，係啊，全部都送啊！咁事不宜遲啦，阿欣今集帶大家去睇睇我哋嘅30座大面積啊！
友們，你哋而家見到嘅呢一個咧係30棟咧，目前賣緊嘅最大面積段嚟嘅120平方啊。咁我哋而家見到係02號房嚟嘅，呢一個東邊嘅單邊位。咁我哋係2梯4戶嘅一個設計啦。01同02咧鏡像對稱啊，都係你而家見到嘅呢一個戶型嚟㗎嚇。咁102方咧係呢一座最大嘅一個面積段嚟㗎啦。咁03同04就細啲咧，大約係110平方嘅。咁我哋而家嚟睇睇呢一伙02嘅話咧，佢嘅一個賣點係咩咧？南北通送一間房，我再送一間房俾你啊！冇錯啦，而家你見到嘅呢一間咧有斜角嘅房間咧，因為佢係一個結構性嘅連板嚟嘅，所以佢全送嘅呢一間房，所以先會有少少斜角啊。我哋送嘅呢個空間嘅話，已經有超10方噶啦。即係相當於係100尺，係啊，算係比較大㗎啦，比較大嘅。中意南北通嘅咧就可以睇呢一個戶型啦。你見到佢咧，廳大房大嘅呢個戶型，呢個廳嘅一個開積咧去到咧4米，無論係餐廳定係客廳，佢嘅開積都係4米啊。因為餐廳呢度咧佢就做咗啲櫃啊。但實際上嘅話咧，我哋兩邊廳係平齊㗎嘛？係啦，齊平嘅一樣咁樣闊。咁我哋由呢邊開始睇先嚇。我哋嘅廚房廚房咧唯一一個缺點就係佢有啲歪斜，因為我哋送嘅面積多啊。廚房送咗個陽台嘅亦都空間係比較足嘅，比較大嘅。呢個就望花園為主咯，一邊煮飯。一邊望花園係啦，一邊煮飯一邊望花園好正咯，我覺得啊。咁然之後嘅話，我哋呢一個空間咧你可以睇到啦，係幾大下嘅。係 U 字望上開冰箱，雙開門雪櫃，完全冇問題。我哋係帶晒裝修去交標嘅。呢棟實際上嘅話，我哋嘅主體已經係起好晒㗎啦，主體起好咗㗎啦，係啦，冇錯。咁之前我哋影過對面咧35座嘅一個視頻啊，你睇到啦，我哋外牆同佢一樣嘅嚇，已經係建好晒㗎啦。而家就係裝修，跟住咧再公共嘅區間嘅一個花園係啦，冇錯。我哋贈送嘅面積相對比較多，除咗係2個陽台有一半贈送一間房之外咧，我哋嘅飄窗位置係好大好闊嘅，咁可以打嘅就全部都打晒啦。呢度全部不計入面積嘅喎。係啊，你可以全送嘅，做一個矮嘅餐邊櫃都得啦，矮嘅收納空間都可以。你睇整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嘅呢個廳就更加唔使講啦，4米嘅開積嘅話咧，佢將呢度打咗出去啊！我哋交樓嘅時候唔打，係有推拉門㗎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整體嚟講嘅話咧，我哋嘅露台都比較大嘅。嚟睇睇房間啊！如果唔計贈送嘅嗰間房咧，我哋係一個標準大3房。當然啦，你120方做3房嘅話，房間一定係會非常大嘅。呢個就第一間大嘅客房啦。你而家擺一個1.5米床，3邊落床，夠位啊！我哋飄窗可以打嘅全打晒啦。咁其實嘅話咧，我哋呢一個空間咧，呢3間房嘅佢嘅面積分佈係比較平均嘅，尤其2間客房嘅面積分佈算係比較平均。呢個120方可以做到3+1。而家咧，我哋有呢一個特價單位，例如我哋比較唔錯嘅呢個中高段樓層，咁大約咧就係150萬嘅總價就有得交易啦。而家咧仲會送1年嘅物業管理費啦，以及嘅話咧係呢一個1萬蚊嘅車位抵購券。當然啦，我哋嘅呢個租金補貼同埋呢個家電禮包可以喺房價裏面咧就減免嘅，減免咗大約就係150萬左右嚇。樓層已經係非常之唔錯嘅高樓層單位嚟㗎啦。呢個單位嘅話咧就係03單位啦，03同04鏡像對稱110平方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純南向嘅單位嚟㗎，整個嘅開間咧非常之闊落深度亦都好夠深啊。咁我哋而家呢個開間嘅話咧都係4米嘅一個開間，同啱先南北對流嘅戶型係一樣嘅。但係進深嘅話，我哋呢度咧有12.1米嘅一個進深，由門口一直到我哋嘅露台位置，所以整體空間你會覺得好大。由於我哋呢個戶型嘅話咧，佢係標準嘅呢個傳統嘅廳位啦，餐客廳一體化嘅設計，你可以睇睇佢嘅廚房，廚房係佢嘅一大亮點，我覺得。哇，好大啊！呢個成4-5個人煮飯都得喎。呢個廚房可以喺嗰度大到做瑜伽，都冇問題。空間係非常夠晒大。係咪好舒適咧？係啊。一般正常嘅話，101方如果係做傳統戶型嚟講嘅話，4米嘅開積已經係好夠大㗎。但係呢個廚房遠遠係冇辦法可以做到咁大嘅。點解佢而家可以做到咁大咧？因為佢送嘅呢個廚房全送嘅，係啦，全送一個廚房啊！我哋呢個單位，咁佢亦都係一個3房2衛嘅設計嚟嘅。呢一個3房嘅話咧，你可以感受到咧佢嘅房間，我感覺上係會比120方嘅嗰個戶型仲要再大啲。
房間係會比百二方嘅要大啲。而家嘅話咧，佢大約咧就係一個高樓層啊，以高樓層為例，大約係126萬左右嚇。120零萬就有得交易啦。而家嘅話咧，我哋嘅一個收樓時間啦，30座嘅收樓時間咧係27年嘅3月底。然之後嘅話，由於我哋距離收樓咧仲有大概係呢一段時間啦，所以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做呢個低首付免息分期啊，分期到收樓為止啦，俾大約6萬蚊左右嘅首付就可以買得到啦。同樣，我哋亦都會有1年嘅物業管理費贈送啦，以及嘅話，我哋有1萬蚊嘅車位抵扣券。咁我哋嘅租金補貼同埋咧呢個家電大禮包咧，可以喺房價裏邊減免嘅。哇，唔知我哋實用率咁高，贈送面積咁多嘅呢個逸駿半島咧，睇完之後你哋覺得點咧？反正我真係會俾佢嘅廳啦，俾佢嘅房間咧所驚訝住嘅。其實如果對比咧市面上嘅呢啲咧新嘅第4代住宅而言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坦洲嘅實用率真係好高，梗得，係啊，一啲都唔輸蝕。梗得，個人認為係一啲都唔輸蝕嘅，100一方有咁大嘅房間，你去邊度揾？係咪？咁而家又準現樓啦，大裝修啦，又送呢個家電補貼啦，家電大禮包租金補貼啦，管理費啦，車位抵購券啦，等等，送啊，仲可以做埋低首付免息分期。咁各位朋友仔，如果感興趣嘅話，call 阿欣啦，阿欣帶你嚟睇現樓，拜拜。